邊度啊？呢位，哦呢位啊？哦，係姐妹，咦，送啲貨過嚟。送菜俾我啊？係啊，哦，你做咩送菜俾我？唔使啦，依攞買啊，唔使唔使。你先幫過我。要啦要啦。你以前幫過我送啲貨過嚟。哎呀，幫你好閒啫，買幾打菜啫嘛，唔使唔使。哎喲，你咁辛苦買唔使唔使，唔使攞翻得咯。哎呀，你咁辛苦種啊嘛，唔使過嚟。哦，呢個你孫女啊？係啊你好你好你好。哦你好啊，靚女。我嫲嫲話你經常幫佢買菜嘅喎。哦，呢冇好閒啫，反正都喺度食嘛，望見佢夜夜買得成未搞掂都買唔晒，所以咪幫下佢買下咯，你睇幾有錢唔容易啊嘛。真係好多謝你啊！你幫佢買，跟住買到好夜先翻屋企咯。你冇事㗎嘛？呢啲鬼手指鬧事啫，好閒啫，冇事冇事。今日幫襯你生意啊，佢帶我過嚟，佢叫我多謝你買條魚喎。哦，你今日想食魚啊？係啊。哦，可以啊，你想食咩魚？太太，打平啲俾你。想食咩魚？咩魚好啊？你話？一條咩魚永啊？咩魚？你想點整嚟食嘅？切片啊！我切片酸菜魚啊，要啲大條啲㗎啦。鯇魚咯，酸菜魚入邊有多肉啲好唔好啊？好好好。你要幾個人食啊？咦？我哋4、5個人食啦，屋企。4、5個人食啊？4、5個人食呢條咯。哦，好好。咦，之前聽你講又話4、5個孫仔孫女喎。係啊。哇，真係多孫多福喎，可以。呢個最大咩？你幾大㗎呢個孫女啊？呢個大嘅。哦，呢個大啊？哦。嚟平啲俾呢條魚啊！哦，多謝多謝。冇事冇事。84蚊咁樣啦，你俾76蚊就得啦，俾88蚊俾你啦，唔使咁多，唔使，要嘅，你平時都咁幫我嫲嫲咯，係話呢啲小事啫嘛，反正我幫邊個買，邊個買啲菜嚟，俾咗啦，冇事啦，過嚟多謝你噶嘛，你咁客氣做乜嘢？平時得嫲嫲一個人喺屋企啫，又咁可以經常翻嚟照顧佢，咁咪多得你幫下佢啦，係冇事嘅，呢啲舉手之勞啫嘛，冇事，反正我買菜幫邊個買都要買呢一樣啫嘛，都要食噶咯。嫲嫲，你有咩話佢湯魚好犀利㗎？湯魚真㗎，真㗎。佢今日話拉我過嚟話，老闆娘湯魚好犀利㗎喎。有咩犀唔犀利？日日湯都滾氣嗰啲。老闆娘，我嫲嫲平時買餸買到好夜先翻去㗎。好夜㗎，我收完工嗰時8點幾、8點半、成9點鐘先翻去，先面摸摸翻去。咁你又同我講6點鐘係翻屋企咯？一陣咯。哎呀，佢冇同你講啊，怕你登山啫。燈㗎嘛，有啲有陣。哦，你嫲嫲唔想同你講啊，佢怕你登山啊，出邊讀書，係嘛？我有陣時打電話問佢，佢都話6點鐘係翻屋企咯，原來咁夜嘅。老闆娘湯魚幾快手嘅，好快手嘅佢。係有咩嘢嗰啲？嗱，你睇下嗱，張刀啊，利佢又嗱。真係噃，快手嘅啦佢。係啊，不過睇到後面先啦，唔好急住先，睇下先，睇佢後面點嘛。經過嘅湯魚嘛。哦，咁㗎。哦。喂，係啊，真係喎，真係一度捋過去咯。哇，俾老闆娘你湯魚咁犀利嘅嚇？有咩犀利？呢度唔識嚟㗎。咁嘅咩？咁一陣切下啲骨我睇下係咪咁嚟先啦。呢度嚟嘅佢張刀。睇過先。咦？係啊，真係切得好絲滑喎。呢啲嘢點咧？呢度嚟嘅。睇過先。喂，真係喎，一刀一塊。老闆娘，你呢個咩刀嚟㗎？我呢個？係啊，嫲嫲話好利喎。哦，我呢都係揾人哋廠家定做嘅。定做㗎？唔怪之得咁利啦。咁訂咗好貴㗎，仲可怕幾廿蚊啫，幾廿蚊咋？係啊，幾廿蚊有啲嘅效果，你自己睇嘛，你都睇緊呢喎。又真係得實喎。得㗎張刀，呢個係張刀嚟嘅，唔係點解帶你嗰啲嘢？等你睇下見下嘢。你想要啊？係啊。老闆娘，你呢把刀喺邊買啊？我把刀啊，係啊，把刀你想按你點個頭像啦，有直播間幾多同款噶啦，即係點樣都仲有你直播間先可以買到嘅咩啊？係，即係網上嘛，網上買喎，網上買嘅啊，怪之拉我過嚟，係咪想要呢把刀你先拉我過嚟啊？係，哦，咁啊咪啊，睇多咗個耳朵得點先？買嘢要謹慎啲噶，喂，真係得喎。買把啦，睇佢咁好用，咁你睇你平時對重啲輕鬆啲啦嘛？係啊，睇佢有冇崩口先一陣。即係呢個都係點？你兜進入你直播間就可以買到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喂，呢刀劈好晒喎，睇下有冇崩先。嚟，揾下睇下。喂，人哋一沖就乾淨啦。啊，睇住我利喎。啊，啲手感又好。真係冇崩口喎，你又要睇啊？嗱，你睇下啦。啊，咪呢把啊，你望清楚喎。係啊，呢啲嘅。你就係想要呢把係咪啊？
即係點你兜進入直播間就可以買到啦。哦，係，兩類係，點解頭先我入直播間就見到同款多噶啦？快過年啦，買兩把喺屋企啦冇啊？唔係驚你做煮飯辛苦啊？早想買咯，你早就想買啦？係咁你打電話同我講啊嘛。冇人幫我點有兜上佢啫買啫。哦，咁啊！我就話佢做乜事拉住我過嚟咧？咁又話你湯於犀利啊，又話嚟，多謝老闆娘啊，慢慢嚇。多謝多謝。誒，蔡姨食啦食啦，多謝你噶，多謝你。快啲攞俾而家，俾你㗎，冇，慢慢去啦，係啊，做乜嘢？姨，攞乜去啊？哎呀，